大家好，同大家介紹個芝麻糕。芝麻糕以前又係冇㗎，而家近年先興起嘅啫，即係仲比呢個紅酒糕仲遲啲嘅。斤兩同埋你同紅酒糕一樣嘅，咁但係有少少分別咧，佢就要分開兩兜，即係一層就係白，一層係黑。即係有芝麻嗰層要黑㗎嘛，冇芝麻嗰層就係椰汁係白㗎嘛。芝麻糕同呢個菲林卷有咩分別啊？材料都一樣啦，都係嗰啲芝麻粉，但係你芝麻卷咧就用嚟拉，用嚟蒸嘅拉嘅。呢隻咧就蒸耐少少，芝麻卷咧就係用粘米粉咯，硬身少少。而家我就要用薯粉咯。薯粉啦，加啲粘米粉落去，因為硬身啲啊嘛。咁黑嗰陣咧就芝麻糕用芝麻糊啦，芝麻糊開落去就得㗎啦。即係整好呢多嗰個底漿咧，就分開兩兜，一層黑嘅一層白。蒸嘅時候都係一層黑一層白咁分兩層咯。咁食起上嚟就有層次感啊，好比較好食啲咯。個小朋友最中意㗎啦，因為睇到有黑有白咁。咁但係咧水嘅分量咧就少少，因為佢要落咗啲椰汁嗰度啊，椰汁計埋啲水嗰個份量喺度嘛。一底嘅份量，我而家都係做半底啦，半底都係半斤薯粉啦，半兩粘米粉啦，一底就一兩啊嘛，加落去。咁水嘅份量都減少少咯。但係白色嘅咧就落半椰汁喺度咯，嗰兜黑嘅咧就加芝麻粉落去，就咁簡單啦。剩半斤粉落去啦。呢個要糖，因為紅酒糕咧我就加咗糖落去水嗰度。但呢度就冇喎，要加糖喎呢度，6兩糖一底㗎啦。我而家半底就剩下6兩啦，一底就12兩咯。先開咗啲椰汁落去先。咁呢個要計翻啲水分喺度㗎，因為兩米咧開稀咗咧就好麻煩㗎啦。水分都係6兩咧。咁而家倒咗落去咧就大概要睇啦，睇個份量我慢慢倒落去啦。椰汁要減，即係當係水啦，啲水要減㗎啦嘛。平時酒樓開呢啲漿係咪就擺落部機度打嘅？酒樓乜都用部機嘅，因為屋企冇乜用數咯，全部都用機器嚟打嘅。即係連呢啲咁水嗰啲都可以。係啊，一樣打㗎，全部都用部機。差唔多啦，呢啲 OK。咁而家咧就用一半抖起一半先，跟住分開兩半。為咗準確咧，就用2個兜嚟。即係要係一樣嘅。差唔多大概一樣啦，咁就睇得到啊嘛。呢兜咧，咁就落芝麻糊啦。芝麻糊都冇底㗎，你1包得2包得㗎，多啲咪好食啲咯。一底就咪4包啊，而家我半底咪2包咯。即係呢個就係即食嘅嗰啲芝麻糊嚟。即食嘅芝麻糊咯。用芝麻粉都得㗎，因為你市面冇都買到咩，用芝麻糊咪得咯，OK 嘅。即係用芝麻打爛佢都得嘅。用芝麻打爛都得㗎。芝麻糊本身就有啲糖味㗎嘛，你咪計翻啲糖啫，差唔多啦。好啦 ，OK 啦，咁2兜就咁搞掂啦。紅酒糕嘅蒸法一樣咯，又係咁分2層咯。只不過就一層黑一層白啫嘛。最尾加埋就都係6、7層。係啊，將倒晒為止咯。蒸嘅時間都係咁上下。都係一樣㗎啦。而家芝麻糕第一層先放啲黑色嘅先，個底又要手啲油。第一層咧就快啲嘅，大概1到2分鐘就可以㗎啦。第2層就時間長啲。好啦，而家第2層就開始啦。第2層嘅白，第3層嘅黑，第2層嘅白，要如此類推咯。第3層開始得啦。咁又每隔幾分鐘就睇佢結咗，跟住又再加一層大概2分鐘到啦。個面硬咗咧，就可以放第2層噶啦。因為如果你唔硬嘅面咧，就咁倒落去之後就黐埋一齊，就冇咗層次感噶啦。而家第4層，好，搞掂啦。
而家有一層就得啦。而家落咗5層。因為差唔多搞掂最後一層啦。已經落晒，本嚟落7層都冇所謂啦，落晒啦。其實薄啲都可以落到嘅係嘛？薄啲都落到嘅，不過好新得滯啊嘛。是但啦，冇所謂。6層都 OK 噶啦，咁搞掂啦。一般6到7層咯。解答咗腸粉嗰啲問題啦，師傅應該講錯咗呢個尖粉同生粉嘅比例喎。酒樓我哋正確做法咧就以10斤嚟計咧，我推薦唔到啊！10斤嘅尖米粉咧就2斤半嘅生粉，加啲馬蹄粉同埋鷹粟粉都有人加落去，因為我哋酒樓就係以10斤嚟計算噶嘛，因為最一開要開10斤尖粉嘅，10斤尖粉就加3斤生粉落去，咁可能我呢個應該搞錯咗個份量。如果做呢個牛肉腸粉個配方係咪同山竹牛肉一樣？一樣嘅，酒樓咧就用嗰隻山竹牛肉，用開稀嘅，就加生粉落去開，因為你唔開嘅咧，佢就拉唔到嘅，唔能夠用山竹牛肉咁結嘅粉嘅，開稀用加生粉開稀，另外加蠔油加鹽味落去，因為佢本身開稀咗就會淡咗啦，牛肉啊嘛。跟住整腸粉嗰包粉咧，邊度有得買喎？呢啲粉咧係所有好多嗰啲雜貨鋪都有賣嘅，因為呢啲係大陸配口嚟嘅。咁其實都唔緊要嘅，用電腦配啫，即係都係尖米粉嚟嘅，可能加少少其他嘢落去啫，一樣嘅。你自己用尖米粉開都得㗎。你一包嘅尖粉咧，大概都係1斤都係對，即係對1/3到咁多生粉啦。可能上次講嘅比例係比錯咗應該。請問呢個醃肉嘅調味比例係咪1斤肉加1錢鹽2錢味3錢糖？係啊，呢啲斤兩多數係差唔多係準則嚟㗎。因為點講？有啲人咧就係1:1:4，有啲有1:3:5，咁個份量我哋基本上做得就1份對2份3份都係呢啲係基本準則嚟㗎喎。水分係幾多？水就冇底㗎，水分係就係靠經驗嚟睇嘅啫。睇到呢啲漿啊，用個殼撈佢掉落嚟，有少少掛漿就得㗎啦。即係睇夠經驗話，一般咧都係一份嘅漿咧對2份嘅水，咁你唔夠再自己調校啦。即係正常定總之係1斤嘅粉漿咧，就倒2斤水落去開稀之後，跟住咧就再稀結到咧再睇啦。如果拉到硬身咧，就加啲水落去，嗰啲冇咩準則㗎，即係靠自己嚟執㗎啫。呢個應該可能就係質量問題啦，一般都冇問題㗎，因為我哋而家買到機翻嚟都係咁加水落去。腸粉機咧，除咗整腸粉，仲有咩用途？好多用啊，可以當蒸櫃都得㗎嘛。佢其實就一個蒸櫃嚟㗎嘛，你又可以用嚟拉芝麻卷又得總之係所以拉你第二樣都得㗎啦。你將你用嚟蒸嘢又得，當蒸櫃用就得㗎。呢個生粉其實係咩粉嚟嘅喎？生粉咧就呢樣嘢就要解釋下啦，即係好多種材料嘅。木薯做嘅澱粉咧又叫生粉，綠豆做嘅又係生粉。咁正宗咧人哋有分斤度嘅。咁如果你係用嚟打芡嘅咧，廚房咧就嗰啲斤度就好猛斤嘅。但你要點心嘅咧就冇咩斤嘅。咁所以你要睇嗰個你嘅用途咯。有隻就係薯仔做嘅，佢都係隻澱粉嚟㗎啦，都叫生粉㗎啦。有隻就綠豆做，有隻就木薯粉做，咁所以生粉係個統稱嚟嘅啫。腸粉係尖米粉嚟㗎嘛，腸粉邊隻都得㗎，總之係生粉都可以㗎啦，撈落去㗎。即係正宗咧就係用啲廚房打好嗰隻打芡汁嗰隻正宗，即係綠豆嗰隻生粉。呢隻咧就腸粉要筋啊嘛，透明㗎嘛。人哋好多嘅即係叫做水晶皮咧就係關你嗰個生粉嘅事啦。如果生粉用得唔靚咧，呢個薯仔粉咧就唔透明㗎，就係奶白色嘅。就用綠豆嗰隻咧就係最靚㗎啦，綠豆生粉，因為綠豆生粉比較少，係貴啲㗎。